就係呢個牛雜粉啊。咁佢嘅價錢咧10蚊雞咁大把嘅啫，咁啊支汽水6蚊。咁大家睇下張台啊，哇幾有年代感，得喎，好脆喎個雲吞皮。喺我一路過去文涌地鐵站嘅路上咧，發現呢個哇你睇下黃埔嗰啲高樓大廈幾交關嚇，呢度又有幾棟啊，全部都係住宅樓。天色就越嚟越暗，燈就越嚟越光。據說咧呢度就有個打卡點，呢度係可以入得到去嘅，叫大巷。各位觀眾大家好啊！我而家所在嘅位置係大沙東地鐵站上邊，咁咧今日就過嚟大沙東同埋文涌呢邊行下、食下、睇下嘅。咁咧點解過嚟咧？因為據說啊，喺文涌地鐵站上邊咧幾百米嘅地方啊，有一個新嘅旅遊景點。係啊，萬萬都諗唔到係一個旅遊景點出現喺文涌船廠呢度啊！咁我哋而家先喺附近行下，因為嗰度咧係夜晚黑先至好睇嘅。咁啊，食啲嘢再過去。嗱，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就叫大沙東路，咁我會喺前邊咧往左轉，先喺附近啲市場啊、居民區附近行下嘅。咁而家呢個鐘數咧係4點8個字啊，因為之前幾集咧都係大概呢個鐘數拍攝啊嘛，好多街坊市民收工買餸接小朋友放學咁嘅喎。我就將呢度統稱為黃埔啦嚇，咁咧自從地鐵起好咗之後呢度嗰啲樓盤越嚟越多啦，居住嘅人咧當然亦都越嚟越多。喺我嘅左手邊就係黃埔區少年宮啦。咁我以前做嘢咧係曾經嚟過呢邊嘅，我最熟知咧就係呢一個地方嘅，因為咧喺前邊有個餐廳叫做食桂林米粉嘅。非常好食，但係咧佢係好奇怪嘅，佢喺大棠燒鵝裏邊嘅，唔知而家仲有冇咧嚇？不過今晚我哋唔係食呢個，我哋今晚過嚟食牛雜啊！哦嗱，就係對面大棠燒鵝啊！咁然之後咧就係隔離嗰個柳州螺絲粉啊，即係黃振龍中間嗰度咧，原來仲喺度㗎噃。咁前邊呢條路咧，打橫呢條路就叫豐樂北路，咁我會喺呢度過去嘅。咁以前咧，我喺嗰間連鎖公司嗰度做嗰陣咧，因為點解成日會過嚟咧？因為呢度有稅所啊，咁附近咧都係好熱鬧嘅。咁我之前曾經直播嚟過一次嘅，但係就當時好似冇涉獵到呢度咯，咁我仲記得咧，當時我過嚟呢個時候呢個樓盤都仲起緊嘅。咁而家咧，哇，住滿人咁滯咯。咁我哋會喺呢度行過去嘅。當時咧樓盤係未起好啦，但係咧其他地方都已經好熱鬧㗎啦。嗰陣咧係唔識啦嘛，過到嚟衰索，哎呀究竟有咩食咧？咁就喺嗰度是但揾一間螺絲粉，又幾好食喎。呢度咧就係當時嘅樓盤啊，依家咧整到咁靚啊！哇，又有佘詩曼賣廣告啦，前邊就賣水果㗎啦。等我買睄下咩價錢先，買就唔買啦。金5蚊一斤，咁仲有士多啤梨呢啲應該係靚啲嘅，靚過我哋平時同個女去西朗市場嗰種嘅，就哇成嚿水一斤啊，1公斤。咁除此之外咧仲有綠色咖啡店嘅喎，即係講明咧呢度寫字樓又夠多啦住得又夠好啦，前邊仲有銀行添。咁係嘅喺廣州買屋咧有幾樣嘢㗎。首先香港觀眾就得個知字嘅，因為我哋會係有限購㗎。就算你廣州話一對夫婦只可以買2套屋，但係黃埔呢度我記得係唔限㗎嚇。咁而且近地鐵站啊嘛，咁有好多人咧可能真係會喺度買咗屋，然之後租出去住。但係以前呢度咧租盤就好好嘅，因為嗰啲城中村夠多啊嘛。咁但係城中村拆鬼晒，變咗呢啲屋咧，咁其實啲打工仔係唔會租呢啲嘅。咁我仲記得咧，以前喺對面仲有一間農莊嘅。不過嗰陣因為未有車牌又唔識啦唔知係邊間究竟係呢個魚仔還是係前邊，就真係唔記得啦。不過事隔都咁耐啦，因為呢度咧屬於5號線點解喺度住好咧？你去珠江新城咧一陣就到㗎啦。咁有好多打工仔或者佢可以置得到業嘅話咧，咁其實喺黃埔呢度咧係一個唔錯選擇嚟嘅。以我哋而家頭頂啱啱見到呢個為例佢係新樓盤嚟嘅，咁佢嘅均價咧4萬蚊有找，
但係咧戶型咧譬如好似呢個咁啊，不是太大，二手都淨係200萬就搞得掂噶咯喎。哇！點解二手同一手個價爭咁遠嘅啦嚇？參考價38000幾，但係二手咧呢度寫住咧100平方米咧，淨係要200萬得咁，即係爭一半，冇理由喎嚇，唔知。哇！再嚟呢個銀行啊熟啦嚇，因為當時咧我哋公司啊有同佢貸款嘅，咁啊經常咧就要過嚟交報表嘅，咁啊先俾個電子版本佢審咗先，佢話得啦，咁啊然之後咧就交紙質報表過嚟，蔡青牛都過嚟，好攞命嘅。當時坐完地鐵咧，又要再踩共享單車，沙塵滾滾嗰種嘅。咁啊，嗰陣仲係疫情之前嘅喎，哦。嗱，我哋面前呢條路咧，大沙北路，我當時就喺佢度踩共享單車過到嚟呢度嘅啦。咁啊，我而家靚咗好多喎嚇，又有畫晒停車位又成咁。嗰陣咧，嗰啲水泥路咧一粒突㗎，好陰功嘅。咁啊，相反咧呢邊咧嘢食就少啲啦，所以當時咧過到嚟稅所呢邊咧，一係如果有領導帶住，梗係過農莊啦，係咪？如果自己一個人啊，過去食桂林米粉咯。咁我睇下呢度啲巴士。嗱 B16啊 ，B16就去得最遠㗎啦。咁如果有時候咧要坐 BRT 咧，就可以坐 B16，當然時間係會比較耐啦。咁其他嗰啲巴士咧，大多數都係喺黃埔呢度運行嘅。咁啊，譬如話仲有呢個可以去到科學城啊，不過我諗咧去到咧都瞓醒幾覺嘅。咁啊，呢個仲去到雲台花園添 BRT。我哋而家大沙北路咧，咦發現啊對面啊，仲有啲住宅樓咧係有加裝電梯嘅，同埋前邊咧有個好勁嘅建築物喎，究竟係咩咧？我以前經過呢度嘅時候咧，好似未起好嘅。搞清楚啦，原來呢叫廣州市第3少年宮啊！哇！你睇下咁鬼大咁鬼靚嘅喎，新起梗係唔同啦。呢度咧又有劇院啦，又有新起嘅路啦。不過咧唔知點解啊圍晒警戒線啦，可能唔喺呢度上過啊。條路又闊啦，又唔似話去到南沙嗰啲咁咧，即係靜鬼英英啊！老實講啊，南沙嗰啲真係呢度咧就新得嚟又有人氣啲咯。因為始終咧呢度相比起南沙就更有老城區嘅感覺嘅，實事求是。好，咁啊，我哋沿住大沙北呢條路繼續行，大概仲有5-6分鐘咧，就到我哋今晚要食晚飯嘅地方啦。咁啊，呢個餐廳咧係5點鐘開門，佢名叫牛雜大王。咁啊，除咗食牛雜煲以外咧，原來仲有牛雜粉嘅。因為今日我得一支公過嚟，冇理由整個牛雜煲啊嘛。雖然好食嘅，因為嗰啲咧人多先過癮。過去試下牛雜粉，食完牛雜粉之後，我哋就過去嗰個旅遊景點，又睇下咩樣啦嚇。大沙北咧呢一個廣州市第3少年宮嘅對面咧，仲有呢個叫做黃埔兒童公園嘅喎，睇上去好大，不過餓啦，我唔過去睇啦，因為咧再行前少少，瑞東花園就係我哋要食嘢嘅地方。快行到嚟呢度咧，差唔多到我哋食嘢嘅地方啦。面前呢個咧叫瑞東花園啊。咁咧，我啊揾唔到佢嘅二手盤嘅，不過咧，我啊揾到佢哋呢個租盤啊，大家睇下，只要1000蚊咋1000蚊一個月啊！咁佢係譬如呢一個咁啊，98平方米啊！係咪生活好好咧？當然呢度咧離地鐵站就遠少少咁，但係你揸部電雞過去，其實都唔係咩大問題嘅啫。而且環境極佳，又望住條咁靚嘅河涌。呢條河涌咧一路去咧喺我呢個方向過去啊，往南就可以出到珠江噶啦。咁啊夠安靜啦嚇，1000蚊就100平方真係夠慣。如果咧你翻到龍津路啊、西關嗰啲咧，1000蚊咧租嗰啲咧。我唔想亂講嘢啦嚇，天差地別啦，只能講就係。不過咧，我又再細睇過，上邊寫住合租2個字，咁究竟係點嘅咧？會唔會係同人哋一齊租？你淨係
淨係用得到一間房咧，真係不得而知啊！因為睇呢啲咧，始終手提電話唔係好準，都係去睇翻房地產中介嗰啲準啲。不過可惜呢邊揾唔到太多唔好講咁多啦，我哋去揾嘢食。嗱，就喺呢度啦，牛雜大王。咁佢哋咧5點鐘開檔，啱啱開檔就佢啦，又有戶外又有室內咁嘅喎，居住仲有打煲嘅。坐低咁快咧，我哋又揾到位啦，講下價錢先啦。牛雜大王之後晏晝5點做到夜晚10點。咁我咧原先係諗住叫個牛3星河，咁然之後加個牛雜嘅。咁老細話：哎呀，今日未有牛雜，咁換成一個炸雲吞，再加埋呢個牛雜粉嘅啦，就係呢個牛雜粉啦。咁佢嘅價錢咧10蚊雞咁大把嘅啫，支汽水係6蚊。咁大家睇下張台啊，哇，幾有年代感。咁再嚟，佢哋呢度咧係有得打煲嘅，其實打煲先至係佢哋首本名菜最受歡迎。雜錦煲100蚊咁你仲可以再加啲生料啦，牛心定啊、牛脷啊、牛雙連、牛三星啊，一嘢等落去，好過癮㗎咁佢哋啲嘢食咧唔多啊，餐牌第一個嘅啫。咁再嚟啊，佢哋啲煲咧係用炭爐嘅，咁呢個鐘數冇人炭爐就好正常啦擺滿喺度嘅，10蚊一份，又睇下咩樣啊！坐喺呢啲咁環境食咧，好過癮嘅，大排檔咁嘅。就係咁嘅格局噶啦。室內、室外，室外咧就係坐住呢種膠凳啦室內其實都係一樣嘅啫正喎，呢個致美齋蒜蓉辣椒醬喎。廣州咧通常都係做牛腩粉嘅，咁呢度都唔例外啊！睇下佢哋同廣州有咩區別先。好有牛味，好有牛味。佢係呢種腩嚟嘅，仲有呢啲部位啦仲有牛筋添。雖然唔多，但係咁如果呢碗嘢你擺翻到去西關咁，你話賣幾錢啦？如果翻到去西關，我諗18啦，18啦。又酥下咖喱我對粉係好熟嘅，佢土粉即係米佔得比較多嘅，我中意呢種嘅。佢下邊嘅菜咧並不太多，因為我哋接到呢個係第2條嚟嘅，咁佢又冇話啲菜墊起晒咁樣嘅。等咗幾分鐘咧，炸雲吞啱啱炸好送咗上嚟。我咧就先食多2條粉先，幾好個粉真係。個湯底咧好特別㗎，就唔係話我哋廣州成日食到嗰啲腩汁底，佢腩汁味唔算話好重嘅啫。佢啲腩咧又唔算話完全冇咬口嗰種嘅，有咬口嘅。譬如好似啲咁佢又唔係切到好大嚿。有時候咧，我好怕嗰啲好大嚿嗰啲腩嘅。哇，好爽啊！呢啲好爽呢個。佢嘅湯底雖然唔算得上話係清湯底，咁但係咧都算幾清嘅，係可以飲嗰種嘅。有時候翻到去西關咧，真係不敢恭維嘅。咁佢冇落葱嘅，落韭黃。打包，點咩打包有粉、雲吞、餃子、牛腩。睇嚟都係辣椒油好啲好彩啱先冇咁貪心咧，落好多嘅，辣椒油完全唔同嘅，好貴啊！哇，夠辣啦！河粉搞掂啦，真好食啊！接落嚟咧，試下個炸雲吞，佢係呢種咧個皮睇上去係比我哋去到順德食到嗰啲硬嘅，順德嗰啲咧係一夾就會碎嘅，呢啲係夾唔碎嘅。肉咧係比我哋去順德嗰啲食到要大粒嘅，就係咁啦。點少少醬汁，得喎，好脆喎個雲吞皮。不過咧有個問題係咧，唔知點解佢哋嗰啲醬汁蒜蓉辣椒醬咧都唔係最好嗰樣嘢啦唔好點醬汁空口食。真係幾好喎！呢個炸雲吞，甚至乎咧，我覺得咧，真係拍得住順德人整嗰啲咁最大問題係咩？醬汁係我自己問題，最大問題咧份量大咗啲咯如果你話喺廣州炸雲吞，我食過都算得上比較好嘅咧，就真係原材記嘅，呢個拍得住喎，而且大粒好多。兩方面兩個炸，一個炸雲吞，差啲講2個炸雲吞。
佢火候咧控制得又好喎，下邊咧又唔會話好多油喎。你睇，就算啊個雲吞啊外皮啊，嗱我已經擺咗一段時間啦，佢都唔會話出晒嘅，極少量啦，又唔會話死死實實好多嗰啲梳打粉嗰啲肉，真係幾好。咁啊絕配咧就係呢個啦。好嗱，我繼續慢慢食啦。食飽之後咧，仲需要一啲時間。我哋嗰個旅遊區嗰度叫做幸福里啊，究竟係咪真係好玩嘅嚇？我啊睇社交媒體知嘅，到時再同大家講。我又食飽飽啦，大家睇上去嗰一點咧，味道大家唔知啊，份量啊真係超勁啊嚇！我而家係好鬼飽，啱先嚟之前咧餓到非常嘅。乜牛雜啊睇上去好似少啲，但係咧質量就好好。個雲吞咧就兩樣都好好，又夠新鮮，哇！食到我啊！好彩有支汽水啫。嗱，廢話少講啦，而家咧天色漸暗，已經6點啦。咁啊6點半天黑噶啦，我哋而家過去就喺文沖地鐵站行過去，大概幾分鐘就到噶啦。咁喺呢度行過去咧，仲有15分鐘嘅出發。嗱，喺過去路上咧，我哋又發現啦，呢個樓盤咧樓下都幾多地鋪啊！除咗啱先我哋食嘢嗰度之外咧，係有超市啦，係嘛？咁啊呢度邊啊賣緊潮汕牛肉丸添，仲要咁啊前邊好似仲有個燒烤檔嘅，OK熱鬧喎嚇！喺我一路過去文沖地鐵站嘅路上咧，發現呢個哇！你睇黃埔嗰啲高樓大廈幾交關嚇，呢度又有幾棟啊，全部都係住宅樓嚟嘅。咁啊除此之外咧，連後邊都係啊，咧一片一片㗎。哦，有冇觀眾以前喺黃埔居住生活過啊？你哋想唔想像得到而家黃埔係變成咁樣啊？嗱，我而家所在位置咧就叫做大沙東路，咁喺呢度一直行過去咧，就會去到石化大院嗰個入口噶啦。咁石化大院嘅入口咧就最接近文沖地鐵站咯。咁如果咧你話以前講到黃埔，你最大印象係咩咧？譬如話係黃埔軍校啦，嚇石化啦、船廠啦、港口啦，仲有啲乜嘢嘢啊嚇？咁而家咧全部變晒呢啲樓盤啊，係啊，大樓盤啊。嗱，經過咗一段時間步行咧，我哋終於嚟到呢個地方啦，叫幸福里。咁啊唔好以為好遠啊，其實咧呢度行過去文沖地鐵站咧，只需要幾分鐘嘅啫。嗱，大家睇下地圖係咪喺呢度行過去咧？345米，只需要3分鐘嘅啫。咁原來咧呢度咧係叫做陸氏公祠啊！究竟係咩咧？我哋入去睇下啦。咁佢咧就係位於喺呢一紮樓盤裏邊噶啦。咁咧我啱先查咗知道啦，呢度大多數嘅樓盤咧都係萬科嘅樓盤嚟嘅。咁所以咧，我相信喺呢度啊，同我哋翻去永慶坊一樣啊。永慶坊嗰個發展商咧都係萬科嘅。咁啊，而家呢個鐘數咧差唔多6點半啦，天黑就會開燈，幾靚啊！嗰度有。咁你話似唔似永慶坊咧？你話完全唔似又未至於，但係你話有冇永慶坊咁旺咧？咪大佬呢度始終都係黃埔區嚇，有永慶坊咁旺就假嘅。咁但係營造出嚟嗰種氣氛咧，確實都有幾分。咁啊有市集啦，嗱我記得啦，喺永慶坊啲市集咧就係叫四方市集噶啦，唔係同一個發展商咯。咁啊再嚟呢度中間咧就有個祠堂嘅咧，嗱呢度咁後邊就高樓大廈咯嚇。咁呢啲攤販咧，佢哋1年365日都會有嘅喎，因為我聽到老細係咁講嘅啫嚇。咁至於中間呢個祠堂呢部分咧，我睇下過唔過得到去先啦嚇。呢啲攤販咧，一來有嘢食啦，仲有呢個畫下畫啦、烤下腸仔啦。咁咧喺正前方咧就仲有一個12
小時書店嘅，爭啲為24小時添。咁除此之外咧，仲有一啲固定嘅咖啡店啊，譬如面前呢度咁啊，咁你係可以喺度買杯嘢飲，咁然之後咧就慢慢享受一個咁悠閒嘅下午嘅。咁啊不過咧今日係一個工作日啊，冇乜人，亦屬正常嘅咋嚇。睇過嗱，睇下價錢，珍珠奶茶17蚊，飯團都有喎，10蚊。凍檸茶15蚊，還算 OK 啦嚇。嗱，當你買完嘢飲之後咧，就可以坐喺呢度。咁啊呢度咧大家都睇見啦，係有好多祠堂咁嘅屋嘅。咁呢啲肯定就唔係翻新嘅啦，而係做舊嘅啫，咁即係保留低落嚟咯。咁嗱，我估嘅咋嚇，會唔會以前呢度確實係一個祠堂嚟嘅？咁然之後咧，將佢附近發展商徵咗地之後咧，將祠堂保留落嚟。然之後咧就發展成一個好似永慶坊咁嘅東西啊，都幾靚嘅。樹上面咧掛咗好多燈籠啊。雖然今日係遊客不多，但係咧功夫都做足，一啲唔馬虎嘅。不過嗰盞燈好似閃下閃下。一步之遙咧嚟到呢度，我哋係確實發現一個祠堂啊嚇。應該係就6時祠堂啊，睇下入唔入得到去。嗱，我哋喺外邊睄下啦，大家睇見啦，咦？點解擺滿台嘅？話説係咁嘅，其實咧聽日就係菠蘿誕，咁咧呢度係黃埔區。咁喺呢條影片之後之後嘅一日但係之前播放啊，我咧係會去南海神廟嗰度直播一次嘅。咁啊，佢哋係準備中啦，咁我梗係唔可以入去打攪佢哋噶。咁菠蘿誕咧係星期4開始嘅，咁我係星期5過去直播嘅，咁呢條片咧應該就係星期6播放噶啦，我到時留意下嚇，可以睇翻重溫嘅。嗱，天色就越嚟越暗，燈就越嚟越光。據說咧呢度就有個打卡點，呢度係可以入得到去嘅，叫大巷嚇。喺呢度咧掛滿好多燈籠嘅。我喺社交媒體上邊咧見到好多美少女咧，就專門係就為咗呢幾個燈籠咧就過嚟一次嘅。咁你話靚唔靚咧？靚。不過咧暫時睇上去就除咗呢度以外咧可以俾你影靚相嘅地方並唔係太多。我哋行下再講啦，又或者好多地方我未行晒嘅。冇錯啦，我哋咧又喺度發現一個咖啡店啊。咁應該喺呢度行過，如果可以上得到嘅話就會咧去到啱先我哋所講嗰個祠堂嗰個口噶啦。你睇下上唔上得到去啊？咁隨住夜晚降臨啦，夜色降臨呢度燈咧亦都開得越嚟越多啦。咁慢慢都諗唔到咧，呢度仲有個 KFC 添。嗱喺呢度咧，我又發現一個影相嘅好地方啊！右邊有公仔啊，呢邊就有好多燈嘅。不過咧，如果你可以避開後邊起緊嗰間屋咧，咁就更好啦。咁因為今年係兔年啦嗱，大家睇下嚇，呢度咧就擺咗2個兔仔嘅燈飾嘅。咁影相都 OK 靚嘅。咁然之後將鏡頭轉過嚟呢邊咧如果你可以避開阿叔叔個頭咧，就可以影到另外一張幾靚嘅相啊！你喺呢度得唔得嚇？影相就一流啦。咁但係咧，如果你話想影靚相咧，一定要傍晚天黑嗰陣嚟啦嚇。太早嚟咧，佢只不過係掛喺上邊嘅一嚿嘢嚟嘅啫，係咪？咁呢個咧就係點解我咁晏過嚟嘅原因啦。其實呢度附近咧都仲有好多好嘢食嘅，只不過我真係要就佢開燈，所以咧先至揀咗5點鐘先過嚟嘅。嗱，呢度咧就係我哋啱先見到嗰個咖啡店嘅前門啊，叫三石家熟應該係咁讀啊，希望冇讀錯啦嚇。咁咧就係呢個叫方塊咖啡嘅地方，咁你可以買完杯嘢就坐住喺度慢慢嘆嘅。咁對住咁靚嘅燈咧，其實又 OK 嘅喎，影相一流啊！咁至於呢度仲有個照相館添喎，但係門口掛啲燈籠咧，好似怪啲喎。我哋都入去睇下，就係咁啦。佢掛住一啲長虹喺度啊，金玉滿堂啊，安居樂業啊，上邊有佈置好多燈飾嘅。嗱，呢度咧，我喺社交媒體睇見又係另外一個影相嘅好地方。咁佢有啲係射落去嘅嗰啲燈，有啲咧係已經印咗一幅畫㗎啦。咁
咁中間咧嗱，呢度就係呢度啦，幸福照相館。咁我見到好多少女咧，喺社交媒體上邊咧，嗱就係咁啦，就坐住喺呢度嚇，影翻張靚相。我係咪應該都影一張嘅？仲有頂草帽嘅喎嚇，戴翻頂草帽。咦，不過頂帽咧唔知幾多人戴過啦，都係不必啦嚇。咁啊係幾靚嘅，同埋咧啲燈打得幾好咯。嗱就係咁樣樣啦。咁我哋繼續出翻去睇下附近有咩好嘢睇。呢度原先咧都應該係一個祠堂嚟嘅，咁啊佢哋改造咗啦嚇。我哋喺呢度咧，終於發現一個路牌啦！喺右邊嗰度咧，叫做撩哥樓下，我真係識睇個字，文沖炮樓。咁陸氏大宗祠同埋洗手間咧喺呢邊嘅，咁我哋就先過去陸氏大宗祠，再過去洗手間睇下陸氏大宗祠喎，即係人哋嘅祠堂嚟喎。不過咧，我都發現啊，大多數咧都變成啊呢一種咖啡店啦、餐廳啦、檸檬茶啦。咁啊，包括呢啲咁樣樣啊嚇，原先咧都係讀書嘅地方啦，卜卜齋係嘛？我前邊就有條魚嘅，呢條魚咧又係一個影相嘅好地方喎，係嘛？幾靚噶，真係好似永慶坊啊！係啊，永慶坊都係咁嘅，又係好多金魚啊！好，我哋過去呢邊睇下又有咩新奇古怪嘅嘢嚇。佢話陸氏大宗祠喺呢度㗎，睇下係咪啦？哇！嗱，呢個角度影相勁啊嚇！一邊咧就係舊式嘅祠堂啦，一邊咧就係嗰種住宅樓啊，仲可以望到人哋屋企裏邊啊，因為實在太近啊嘛。嗱，呢度咧係洗手間嚟嘅，咁啊陸氏大宗祠究竟喺邊咧嚇？周圍逛下先啦，或者有我揾唔到嘅啫。跟住阿叔出翻去，我感覺上咧嚟到呢度，除咗似永慶坊以外咧，同永慶坊最大嘅分別咧就係永慶坊咧附近。都係好多舊屋嘅，都係恩寧路嗰種舊屋嚟嘅。咁但係呢度咧，全部都俾嗰啲起緊啊，或者已經起好嘅商業住宅啊圍住嘅。嗱，終於揾到啦！陸氏大宗祠咧喺呢度，而且咧仲有風水池添喎。我要過去睇下風水池啊！就喺呢度過啦。終於揾到啦！陸氏大宗祠就喺呢度啦。不過咧關咗門嚇，咁啊就算冇關門咧，我諗啊都係外人免進㗎啦，係嘛？百年好合添喎，上邊仲寫住陸氏大宗祠。咁至於呢邊咧，亦都係擺滿燈飾嘅喺樹上邊。咁啊再行過嚟就係應該就係風水池啦，睇下係咪？就喺呢度啦。不過咧乜都睇唔到啊嚇，又睇唔到魚，又唔睇唔到剩，反而淨係見到高樓嘅。咁啊，至於呢度轉過去咧，仲交關喎，有個好似咖啡店咁嘅嘢嘅喎。不過我諗咧，應該係佢哋樓盤裏邊嗰啲會所嗰啲嚟嘅。咁而且咧要喺外邊入去㗎，外邊應該就係樓盤嘅入口嚟㗎啦。行到嚟呢度，大家覺得呢個景點值唔值得嚟咧？如果你係好爛癮影相嘅，一定要影盡所有嘢嘅，仲爛癮過我嘅，我覺得值得嚟一次。因為咧，好似呢一種咁樣能夠保留落嚟喺廣州咧並不多，而且咧佢上邊嘅燈飾係好靚嘅。咁但係如果你話嫌遠喎，同埋好老實講啊嚇，始終呢度唔係老城區。咁你話坐車坐到咁遠過嚟，喂大佬啊，我坐5號線嚟到呢度咧都搞半個鐘頭先到啊！咁附近都有好多好嘢食嘅，除咗啱先咧我去嗰個牛雜店以外咧，其實仲有一個牛雜店㗎。咁我啱先去嗰度咧就點講啊？平民化啲啦嚇。我講另外未去嗰間咧就新派啲嘅。呢度影相又靚喎。嗱，就係呢度啦，後邊又係一排一排屋。我哋過去睇埋佢所有個可以影得到相嘅打卡點都叫呢個鐘靈里啊！咁似金庸小説嗰個主角嘅咧嚇，個角色啊，唔係叫主角啊。上邊啲燈係開齊㗎啦，就真係幾靚嘅影相。
哦，原來行完呢條中靈里咧，我哋又行翻嚟幸福照相館呢度嘅。咁總體嚟講真係唔算話好大啊嚇。咁啱經過嚟行一行，不妨真不妨。又或者你有親戚朋友喺呢度嘅，當你喺國外翻到嚟廣州喎，咁樣，哎呀，黃埔究竟有咩好地方玩啫？有啲咩新派啲嘅啫？咁啊呢度係其中一個選擇嚟嘅嚇。咁當然啦，附近其實仲有幾個大嘅百貨商場。不過行百貨商場咧就並唔係我嘅愛好嚟嘅。咁啊然之後咧呢個 KFC 啊多人嘅喎嚇，大家睇下係咪？好多人食嘢喎，睇嚟都係中意 KFC 多啲啊！啱先我哋行過祠堂嗰邊啦，而家咧我哋行喺呢邊。我咧最期待睇下去唔去到假石山後邊嘅啫。哇！又發現咧呢度有個好大吹氣公仔喎。呢啲影相咧少女絕對中意啊！經過呢個圓拱門過去喎，好似有別有洞天咁喎。唔係淨係得啲樓盤同埋快餐店嘅喎，睇過。搞清楚啦，原來呢個咧係一個麵包鋪嚟嘅。咁喺呢度過翻去咧，就已經係人哋嘅住宅樓嘅啦。咁我哋行埋最後呢度好似有啲嘢行嘅啊。呢假石山後邊啊，咦，真係行得到喎，係嘛？咁開就燈真靚嘅，真靚嘅。好嗱，就喺呢度啦，睇下有咩乾坤啦嚇。睇過，原來係咩都冇嘅。呢個我估應該係個舞台嚟嘅。咁啊喺呢度係平時可能會有啲 show 啊，有啲表演咁咯。嗱，就係咁樣樣啦，就係僅此而已啦。咁如果佢石山係夠多嘅話咧，其實我都想收翻啱先嗰句又話，淨係夜晚嚟先靚嘅。夜晚嚟固之然靚嚇，但係如果你係朝頭早嚟到嘅話咧，有咁多假石山啊，有水咧，其實影相都 OK 嘅。好，咁啊，基本上今日咧就同大家睇過晒啦。咁大家覺得點咧嚇？值唔值得嚟一次？留翻俾大家決定。咁啊，今集影片到呢度為止啦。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我要坐地鐵翻屋企啦，5號線好方便嘅啫。拜拜。